上一集我哋講到點樣可以用兩個簡單嘅方法，實踐嘅宣言 Implementation Intention Formula 同埋習慣疊加術 Habit Stacking， 去到另一啲幫到我哋實踐好習慣嘅提示，會變得更加明顯。唔知你開始用呢一啲方法去到改變自己嘅生活習慣未呢？今集我哋將會睇下一啲可能大家要建立好習慣嘅時候都會面對嘅問題，就係點樣去改變自己嘅環境，同埋到底人嘅意志力啊、堅持啊等等呢啲有幾重要呢？放心，呢本書係唔會牽涉任何嘅哲學討論嘅，因為作者寫呢本書係想成為一本大家嘅使用說明書，所以佢想同大家 prove 嘅任何論點都會係透過數字去到說話嘅。而最緊要嘅就係你可以睇完呢本書之後，用佢教你嘅嘢去改變自己嘅習慣，達成自己嘅目標。Hello， 大家好，我係連讀 U 都爭啲俾人踢出校，但係後來奇蹟逆襲，成為 First Honour 教育語言學碩士嘅車仔老師。我呢個 channel 係會同大家 chill 住咁樣去到學習語言，提升自己。事不宜遲，就等我即刻 chill 住咁樣去到睇下原子習慣嘅第一個原則 Make it obvious 嘅下半集 Atomic Habits Chapter 6 and Chapter 7。 Anne Thorndike 係一個喺波士頓一間醫院嘅員工嚟嘅。有一日佢突然間有一個諗法，就係想去改善佢身邊幾千個醫院嘅同事嘅飲食習慣，因為佢見到佢哋自己啲飲食習慣呢都好差。而最特別嘅就係佢想去做呢樣嘢嘅期間，佢係冇打算透過任何嘅 workshop 啊、講座啊等等去到鼓勵同事食好啲咁樣嘅，甚至佢根本冇打算同任何人去到講半句嘅說話。結果呢，佢淨係做咗一樣嘢。佢做咗乜嘢呢？咁本身呢間醫院每一個收銀機隔離本身都有個雪櫃，個雪櫃就裝滿咗唔同牌子嘅可樂、汽水等等嘅飲品啦。Anne Thorndike 做嘅嗰樣嘢就係喺每一個呢啲雪櫃入邊都放幾張樽裝水入去，同時間佢亦都喺每一個能夠買嘢食嘅區域呢都放一個籃，個籃入邊都係裝住一啲樽裝水。咁可樂同埋汽水嗰啲繼續都會喺雪櫃或者飲品部度買到同埋見到嘅，只不過由呢間起，每一個地點都會有樽裝水售賣。冇錯，就係咁多，佢冇做其他嘢啦。你估下3個月之後發生咩事？3個月之後，嗰間醫院嘅汽水銷量下跌咗11.4%，同時間樽裝水嘅銷量呢就提升咗25.8%。之後佢亦都用相類似嘅策略啦，去到改善醫院嘅飲食室嗰張餐單，而佢得到嘅效果亦都差唔多。呢個例子說明咗一件事，就係我哋人去到揀、去到購買一樣嘢嘅時候，有陣時唔係在乎嗰樣嘢到底係啲乜嘢，而係關乎嗰樣嘢係擺咗喺邊嘅位置喺邊度。舉個例，譬如如果你屋企入邊成日嗰張最當眼嘅台上面都有一包零食嘅，你時不時行過就會想攞翻幾片薯片嚟食下噶啦。咁車仔以前屋企就係咁樣噶啦。調翻轉，如果你係買生果翻屋企之後，你禮手就會將啲生果劈入去雪櫃底噶啦。咁好大機會嗰袋蘋果爛晒，你都唔會記得攞出嚟食。如果今次你將呢袋蘋果一買翻嚟就放喺嗰張台嘅當眼處，可能你就會變咗係會自動自覺每日都食下蘋果，而唔係食零食啦。環境就係掌控住人類行為嘅一對無形之手。Environment is the invisible hand that shapes human behavior。 我諗大家都知，超市佢哋貨架擺喺 eye level， 即係你水平線望到嗰啲嘢，通常都係會賣得最好噶嘛。而我哋時不時行下又會想幫襯麥記、麥當勞或者 Starbucks， 就係因為佢哋永遠都有一間喺左近。或者我哋好多人都更加願意去到相信，其實我哋做嘅嘢係由我哋自己個自由意志去選擇去做嘅。但係事實上就係，其實我哋好多做嘅行為，經常都係受控制於我哋嘅環境同埋我哋周遭嘅事物嘅。好多我哋會產生嘅轉變，未必真係咁內在嘅原因去導致嘅。好多時係因為一啲外在嘅環境已經改變咗而影響咗我哋。The most common form of change is not internal, but external. We are changed by the world around us.
咁講到外在環境，大家就會諗到，其實我哋人有好多唔同嘅觸覺噶嘛，視覺、聽覺、嗅覺、味覺、觸覺。咁大家知道狗仔最靈敏嘅就係佢哋個鼻，佢哋嘅嗅覺啦。咁你又估下人最依賴嘅係邊一個感官呢？3、2、1，好，答案開估，就係人嘅視覺，即係我哋對眼啦。我哋人類大概擁有1100萬個接收觸覺嗰一啲 sensory receptors， 而絕大多數係大約1000萬個以上都係用咗喺視覺上面嘅。咁所以喺我哋嘅環境入邊，一啲提示我哋能夠見到定還是唔能夠見到呢，係會有好大分別嘅。喺70年代就出現咗能源危機同埋石油禁運啦，而荷蘭一啲嘅學者佢哋就開始着手去到研究點樣可以透過減少家居嘅用電去捱過呢段時期。跟住呢，佢哋就發現喺阿姆斯特丹近郊嘅區域呢，嗰度有一批嘅住戶，佢哋嘅用電量竟然比其他地區嘅人低成30% 咁多。咁呢啲學者即刻就好有興趣去到研究下，咦，點解呢個區域嗰啲人可以特別慳電嘅呢？咁佢哋就研究下啦。研究完一輪之後，佢哋越嚟越拗頭，越嚟越唔知點解。因為呢個區域嗰啲屋，無論係外形定係入邊嘅設計，都差唔多同其他區域嗰啲一模一樣，真係唔知點解佢哋可以用少咁多電。而最尾學者終於揾出原因啦。原來雖然大部分嘢設計等等都一模一樣，但係呢個區域嘅屋就有一個分別，就係佢哋個電錶唔係裝喺自己屋企最底層嗰啲最隱藏嗰啲位，而係裝咗喺佢哋屋企一個好當眼嘅走廊位。就係得呢個分別，冇其他嘢啦。就係咁，呢一個區域啲人成日望到個電錶就會自己調節自己嘅用電量。呢個例子亦都反映，人只要經常能夠望到一啲嘅提示，其實就會相應地去調整自己嘅行為噶啦。車仔，我呢家明呢個環境有幾重要啦。咁我哋點樣套用呢個去改變自己嘅習慣啊？好問題，去到實際操作嘅部分。第一個大家一定要有嘅新諗法就係唔好再做你環境嘅受害者，你從今以後要成為你嘅環境嘅一個建築師。意思即係話你要開始採取主動，去到設計一個能夠幫助你執行良好習慣嘅環境。第一步最簡單就係你可以將一啲你成日睇到嘅嘢呢，變成係同你習慣相關嘅物件。如果你想練吉他，唔好再將個吉他收埋喺個盒入邊等佢鋪塵啊，攞佢出嚟，揾個吉他架放起佢，然後放喺一個當眼處，咁你行過就會想練，就係咁簡單。人類係一種視覺嘅動物，你只要見到呢個提示，佢就會大大咁樣提升你去做呢個習慣嘅機會噶啦。另外一個我諗好多人都試過嘅方法，就係利用環境嘅重要性，去到改變我哋自己嘅環境。譬如你覺得你依家去開嗰間 cafe 已經唔能夠令你集中精神去到溫書或者做嘢，你可以嘗試去一間新嘅 cafe。就算你去同一個公園都好，都可以嘗試去轉去坐另外一張長凳，透過呢一啲環境嘅轉變，去到改變自己嘅習慣。第二點，作者信奉嘅一個諗法就係一個地方一個用處。嗱，如果我哋想喺同一個地方去建立太多唔同嘅習慣呢，就會變咗嗰一啲俾我哋嘅提示會變得好混亂。例如，到底我哋嘅梳化係俾我哋一個放鬆 hea 下嘅地方啦，定還是係一個俾我坐喺度 send email 俾同事嘅地方呢？正正就係因為梳化呢個地方，佢係俾我哋建立咗好多唔同嘅習慣，我哋就會開始陷入一種嘅掙扎啦。而一旦我哋陷入咗呢一種抉擇嘅時刻，我哋人往往都係會選擇過一個舒服啲同埋容易啲做嘅習慣嘅。咁所以好多時第二日你嘅同事就會問你：喂，你尋日又話 send email 俾我，你封 email 去咗邊啊？所以我哋盡量唔好將太多嘅習慣炒埋一碟，放喺同一個地方做。聽到呢度，你可能就會問啦：車仔，你都知香港啲屋有幾大㗎啦？咁你知我哋有陣時租人哋間屋住係好少地方嘅啫嘛，咁邊有咁多位俾我建立唔同嘅習慣呢？如果你係面對呢個問題嘅話呢，你亦都可以嘗試用唔同嘅物件，譬如一張凳就係攞嚟睇書嘅，呢個電話呢就淨係攞嚟俾我睇 Facebook， 係攞嚟娛樂嘅。另外呢張嘅台仔我就會攞嚟係寫嘢嘅。呢一啲嘅方法，而大家最重要嘅就係要多一種新嘅諗法。呢個諗法就係你周遭嘅環境並唔係一件一件嘅死物，而
而係你會同呢一啲嘅物件都充滿咗唔同嘅關係 relationship。譬如對某個人嚟講，個 sofa 就係佢睇書嘅地方；對其他人嚟講，個 sofa 同佢嘅關係就係一個佢食雪糕同埋睇電影嘅地方。透過你喺呢個地方做嘅嗰一個特定行為，你就會開始同呢一個地方有一種特殊嘅關係啦。曾經有一班想去治療失眠嘅專家啦，佢哋就要求嗰啲有失眠嘅人士呢，就喺佢哋床上面，如果覺得冇睡意嘅話，就即刻離開嗰張床，去另外一個地方坐下唞下先。咁坐到覺得有睡意，先至再返嚟佢哋自己張床上面攤。就係呢個咁簡單嘅示範呢，令到呢一班原本有失眠問題嘅人呢，竟然醫好咗佢哋嘅問題。因為佢哋個腦開始意識得到，我去到床上面就係要瞓覺，而唔係碌手機睇電視或者望住個鐘發吽哣咁樣。咁呢度我都同大家分享一個我自己嘅例子啦。開始返工同埋做咗新手爸爸之後，我成日都覺得自己做運動好唔夠。以前成日都可以打波、跑步、踢波，呢間呢完全冇晒咁嘅時間。咁我沖涼之前呢，因為我個花灑呢唔知係咪太渣或者水壓唔夠，成日都要開足成分幾2分鐘先至慢慢會有啲熱水出。一開始都係好冰好凍嘅水嚟嘅。咁我之前就會傻傻下咁樣企喺度，用隻手摸住啲水，夠暖我就入去沖啦。但係睇咗《原子習慣》呢本書之後呢，我就做咗一個小小嘅改變。我就喺度諗，與其喺度企喺度呆等，不如趁呢個時候做下掌上壓啦，冇嘢做。咁就係咁樣，久而久之呢，我就慢慢將呢個浴室，我一開熱水呢一下呢，就會提到我自己去到做幾下掌上壓。咁當然我最初都係做幾下，因為頂唔順。但係後來我都越做越多，變咗呢，呢個時間就變成我自己一個做運動嘅習慣啦。雖然係好短，或者雖然係一個好細微嘅轉變，但係我做咗呢樣嘢之後，我總感覺自己比起完全冇做運動會好好多。希望我嘅例子都可以幫到你去 think outside the box， 特別係當我哋忙碌嘅時候，要建立一個好嘅習慣，都真係需要你多一啲創意啦，從而去幫你諗到點樣攝啲時間出嚟做你想做嘅嘢嘅。講完環境之後，我哋要落到去講一個亦都好緊要嘅問題，就係意志力啦。我成日都會聽好多人去責怪自己，包括我之前自己都係咁樣，就覺得自己唔能夠堅持做一樣嘢，唔能夠堅持建立一個好嘅習慣，係因為自己嘅自制力不足啊，即係會怪自己唔夠 self-discipline。而呢一本書就將會同你講一個好重要嘅研究。喺呢一個研究入邊發現呢，其實成功嘅人，或者我哋眼中相信係嗰啲自制力好強嘅人呢，原來同我哋普通人係冇任何分別嘅。我哋以為佢成功一定係靠佢嘅自制力，但係呢個只不過係我哋一廂情願嘅諗法。因為呢一個研究發現，其實呢啲人佢哋並唔係擁有更強嘅自制力，而只不過佢哋係更加擅長去到規劃同埋設計自己嘅環境，從而令到自己去更加少機會陷入一啲嘅誘惑，更加少去跌入一啲會令佢哋偏離良好習慣嘅一啲陷阱。所以作者睇完呢個研究嘅結論就係，嗰啲睇起上嚟最有自制力嘅人，其實只不過係最少需要用到自制力嘅人。The people with the best self-control are typically the ones who need to use it the least。冇錯，其實堅持自制力、意志力呢一啲嘅嘢一定係好嘅，越多越好。但係如果你想成為一個更好版本嘅自己，你係冇可能淨係靠每年生日個生日願望，即係求自己成為一個更加有自制力嘅人噶嘛。你如果想透過行動去到成功嘅話呢，更加好嘅一個方法就係去營造一個能夠幫到你去到約束自己嘅環境啦。Yes, perseverance, grit, and willpower are all essential to success. But the way to improve these qualities is not by wishing you were a more disciplined person, but by creating a more disciplined environment. 其實已經有好多唔同嘅證據顯示，一個習慣一旦建立咗，我哋根本上係冇可能完全唔記得佢嘅。
亦都因為係咁，啲壞習慣先至更難甩得到。所以如果你只係想靠意志力去到搣一啲嘅壞習慣，呢個根本就唔係長久之計。或者你可以贏到一次半次嘅，但係如果你繼續容許自己嘅環境成日都充滿一啲會提示你做嗰啲壞習慣嘅嘢，你總會有一次會抵受唔住誘惑嘅。所以倒不如由今日起就花啲心機去諗下點樣重整自己嘅環境，讓到嗰啲好習慣嘅提示變得更加明顯，而壞習慣嘅提示呢，就完全消失於你嘅視線中，咁先至能夠幫到你遠離壞習慣，同時建立好嘅習慣。Self-control is a short-term strategy, not a long-term one. This is the secret to self-control. Make the cues of your good habits obvious, and the cues of your bad habits invisible. 下一集我哋將會開始睇下習慣嘅第二個原則，就係令到你嘅良好習慣變得更加有吸引力。Make it more attractive. 如果你覺得我嘅環境其實都唔錯噶啦，但係我都仲未有動力去做自己想做嘅嘢，咁嘅話嚟緊呢幾個 chapter 對你嘅幫助將會十分之大。如果你唔想錯過嘅話，就記得 subscribe Carson Chilling English， 撳埋個鐘仔，咁一有新片你就會收到通知噶啦。另外，如果你想獲得一啲由車仔製作嘅學英文高質教材，或者想收到一啲學英文 tips 嘅電子報的話呢，掃一掃畫面你見到呢個 QR code， 我就會盡快將呢啲嘢 send 俾你噶啦。記住 chill 住咁樣學習，一樣可以進步神速。我係車仔，我哋下次 Carson Chilling English 再見。